睇布丁哥哥。今日我哋喺西田涌公園。我今日想介紹一位特別嘉賓，我叫一齊玩啊！我哋一齊玩。呢個係漩渦攀爬㗎。呢個係一種攀爬設施，好似個彈彈床咁嘅。呢個係氹氹轉，哇，好好玩啊！搞到我都頭暈啊！休息一陣之後去玩平衡木，再玩蛇滑梯添，好好玩啊！又刺激，有兩條蛇滑梯，一條長一條短，哇！仲有呢啲可以爬添，啲花真係靚啊！呢個就係彈彈床，仲有千秋啦。呢個雙人千秋好特別㗎，可以兩個人一齊坐，幾好玩又刺激，一高一低一齊玩。我哋下次再一齊玩啦，拜拜。